各位生命改造劇場嘅觀眾、聽眾，你哋好，我係 Angela。大家好，我係 Vanessa，歡迎嚟到今日嘅生命改造劇場。我哋今日嘅題目呢，就係如何愛得輕鬆不費力 Part Three 嘅業力關係。多謝 Vanessa 提下，我哋今日嘅咁特別嘅題材，我真係覺得好興奮啊！可以講呢個咁特別嘅題材。咁首先，我覺得我哋呢個愛得輕鬆，如何愛得輕鬆不費力呢個嘅廣播呢，依家已經第三次，一路以嚟收到好多聽眾一個正面嘅回應啦，俾我哋嘅問題啦，所以感覺到非常之興奮。我哋今日嚟到第三 part 啦，我感覺到人生所謂我哋嘅愛啊，喺愛呢個範圍裏面係最大嘅課題。當然有啲人覺得喺金錢上係課題啊，健康上係課題，但係愛點解我會覺得係人生裏面真真正正最大嘅課題？當然呢個愛唔包括淨係喺你身邊嘅伴侶或者你嘅情人，唔包括淨係浪漫性嘅感情上面嘅關係，仲有包括父母、包括兄弟姊妹、包括仔女、包括同你嘅朋友啦，同你公司嘅上司啦，同你嘅下屬啦。點解咁重要？因為每一個關係其實都好似一塊鏡咁樣，投射緊你同你自己嘅關係。所以今日嚟到呢第三 part 嘅業力關係，我想首先作一個聲明，就係我哋生命改造劇場係冇宗教立場嘅。所以呢，我將會講嘅呢，係講關於呢個宇宙同埋呢個時空，完全喺我哋嘅所有嘅內容、廣播嘅內容裏面呢，係冇任何嘅宗教立場。我哋呢個時空裏面，其實同時間每一個嘅我哋喺好多個實相世界裏面生存緊。我知道呢個人類好難理解。你瞓着覺嘅時候就會理解到啦。通常瞓着覺嘅時候，我哋發親嘅夢係咪都係完全唔再係有理性嘅？覺唔覺得？就因為嗰陣時你已經喺度穿插緊時空。但即使我哋嘅小我，我哋嘅 ego，又或者係我哋有意識嘅自己咧，每日好努力喺度計劃嘢啦。一朝早起身咧，就諗下今日要做啲咩啦，幾點鐘要開會，幾點要湊仔，幾點要買餸，幾點要煮飯，幾點約咗邊個。嗰部分嘅你咧係唔會明白，但嗰部分嘅你咧非常之好。嗰部分嘅你同你一個更加有智慧、更加深層、廣闊嘅自己係 partner 嚟嘅，大家係一條 team，大家係好拍檔，就係因為嗰個小我嘅自己，淨係能夠喺當下呢個幻象嘅4D 實相裏面，即係有台有凳啦，有時間性啦，有空間啦嘅呢個世界裏面運作，佢先至能夠作出一啲篩選。篩選咩呢？每一刻佢係邊一個人，佢自己係邊一個人，每一刻。所以喺關係嘅角度裏面呢，每一刻我哋遇到嘅無論開心嘅事或者唔開心嘅事，其實都俾我哋有一個新嘅機會去定義我哋自己係邊個。我哋呢一刻決定做一個我會原諒嘅人，可能有一個原諒嘅挑戰安排咗俾自己，又或者每一刻裏面你可以選擇我係一個充滿愛嘅人，我向愛嗰邊倚靠。嗱，咁咧我喺呢個劇場裏面會有一次，又可能係如果今日有時間嘅話咧，會將小我同埋你嘅全我，又或者一個所謂一個同呢個宇宙有聯繫住嘅嗰部分嘅你咧，體驗嘅大部分嘅情緒嘅不同啊，會列出嚟俾大家參考下。
而基本上咧，你嘅全我咧係唔會體驗痛苦，你嘅全我都唔會體驗缺乏，都唔會體驗不被愛啦、不足夠啦、冇價值啦、恐懼啦。恐懼係我哋每一個人最大嘅體驗，愛同恐懼呢兩個極端，差唔多佔據晒所有嘅情緒。恐懼係唯一一個小我嘅情緒，但係恐懼係人生裏面必經嘅一個階段，係一個好正常做人嘅體驗。係咪成功嘅人就冇恐懼呢？絕對唔係，只不過成功嘅人喺有恐懼嘅時候，都面對住恐懼，繼續選擇佢嘅夢想。佢唔會因為恐懼而可以阻撓到佢嘅選擇，同埋佢行嘅下一步。咁喺業力關係呢度有咩同我哋今日嘅題材我打咗一個基礎？我哋依家講下咩叫業力關係。有好多人喺選擇呢個靈魂伴侶嘅時候呢，我非常之中意就係，哇！我好多學生啊，我見到佢嘅時候呢，有火花嘅時候呢，呢個就係我會最，呢個先至係呢我嘅真命天子啦，呢個就係我最適合嘅伴侶啦，一定係有火花撻着嘅咁樣。我呢絕對唔會不同意啊吓，我好同意，好有可能呢個真係自己嘅真命天子。到今時今日嘅我咧，好明白到一個所謂可能係同你一生一世，當然每一個人選擇嘅關係都唔同，所以我依家好籠統咁樣去估計，基於我依家講嘅一啲比例咧，係基於咧大部分嘅人希望揾一個一生一世嘅伴侶。有好多時咧，我哋有好多人一生一世嘅伴侶咧，嗰個身邊嗰個人咧，其實都係業力關係都唔頂噶，但係注定咧，你要用整個人生嚟到處理呢個挑戰都唔頂。呢個係你哋互相嘅選擇嚟嘅，係你同埋對方未嚟做人之前已經有一個協議。佢會幫你完成，你亦都會幫佢完成一啲嘢。但有好多時有一啲嘅業力關係咧，佢係嚟你嘅人生作出一個章節嘅作用，一個章節嘅課題挑戰。記住啊，又提翻我哋講，我哋有時做人做得太認真啦，我哋已經唔記得咗呢個遊戲嚟。人類係真係好中意挑戰，然後好中意玩遊戲嘅。諗下。邊個喺地鐵每一日係睇到人哋喺度打機嘅？點解啲人咁中意打機嘅咧？人類本身價值完成嘅其中一部分就係要克服挑戰。業力關係就係一個咁樣嘅，我叫佢做一個劇場，非常之符合我哋生命改造劇場，因為呢個生命真係一個劇場。呢個劇場你會換好多件衫，有好多個角色。有時你會做黑人，有時做印度人，有時做亞洲人，有時做西人，有時做中東人，有時做男人，有時做女人。每一次嚟，再講一次，我哋呢個呢係冇時間性。我知道人類好難明白呢一點。其實我哋咁多個嘅自己同時間存在緊。1700年嘅你同2017年嘅你同時存在緊，因為呢個空間真實嘅世界裏面係冇時間性。但係點解我哋要咁多次呢？因為呢個宇宙不斷擴張，宇宙嘅本質就係要不斷擴張同成長。而我哋嘅本質，我哋靈魂嘅本質就係宇宙嘅一部分。我哋嘅本質亦都係不斷擴張、成長，成為更加好嘅版本嘅自己。當你可能未有咁多體驗嘅時候，
淨係揀咗可能有3世嘅人做緊啦。有一個咧就係2000年嘅你，有一個咧就係1000年嘅你，有一個就係100年嘅你。喺唔同嘅時空裏面，一個喺埃及，一個喺土耳其，一個喺香港。3個嘅你同時間體驗緊嘅嘢，你估發生緊咩事啦？你哋其實每一刻同你哋自己聯繫住，都會收到你自己喺其他時空俾你嘅訊息。我哋大部分人都唔知道自己收緊呢啲訊息，可能我哋頭先我呢個例子淨係得3世人做緊啦。然後呢3世人裏面，你身邊有一個好親密嘅靈魂伴侶。靈魂伴侶咧，喺我嘅定義裏面咧，其實即係同你有好多唔同嘅平台啊，好多唔同嘅劇場體驗，同一個靈魂家族裏面嘅一個成員。喺香港呢一世佢做你嘅丈夫，喺土耳其嗰世佢做你嘅妻子，而另外嗰一世咧，喺埃及咧，佢係你嘅爸爸。我喺2000年香港呢一世，終於都決定我會原諒佢嘅話咧，無論喺埃及同埋喺呢個土耳其呢兩世之間發生什麼事咧，你哋中間嗰個抗衡嘅力量忽然咁多世橫行啊，啫橫行咁多世咧都解決咗。我哋可以改變啊！人話改變過去，其實係同時間進行緊。咁好咯，我講咗好多咧，呢個宇宙嘅角度點樣睇嘅時候，我哋又講翻下我哋嚟到呢個人生嘅一個咁真實、咁實際嘅角度先。呢個角度咧，我哋首先講下呢個業力關係，由呢個嘅情侶嘅角度開始講。有好多時，如果我哋遇到一個人，你唔知點解，就係感覺要同佢一齊，就係感覺咧，中間你之間有啲嘅火花，好吸引嘅火花，你俾呢個關係吸引住嘅咧，好有可能咧，你哋之間咧有一個嘅協議，但係呢個協議係咩咧？我哋大部分人可能唔係好清晰。而好大機會嗰個火花背後嘅協議咧，就係我終於要將我之前或者之後其他嗰啲世咧完成咗，但係咧我哋之間嗰個關係未了結嘅一啲嘢，我哋選擇帶到嚟呢一世裏面，喺呢一個舞台上揀過件衫啦，你嘅身體啦，揀過你嘅性別啦，再揀過呢個角色嘅演繹。嗱，撻着火花嘅人，佢未必係曾經係你嘅伴侶噶。撻着火花嘅人，可能曾經係你嘅父母、仔女、阿姨、朋友、戰友。你知我哋人類世界有幾多次戰爭噶啦？我發覺好多我嘅學生呢，佢同佢嘅靈魂伴侶嗰種嘅情感咁深，係因為大家曾經係喺呢個戰場上面嘅兄弟嚟，即係情同手足嗰啲嘅兄弟。當時如果有一啲嘅事情，一方欠一方，而另一方未能夠道歉，又或者兩方其實可能係一個好負面嘅關係，好有兩個都好妒忌，兩個都唔俾對方走，兩個一齊嘅時候其實係好唔開心，互相虐待對方，然後一路到走為止嘅話，可能今世揀咗呢一個平台，再嚟多次，再相遇，你感覺佢好似一個旋風捲咗你入去嘅話，其實大家咧喺今世可能係要學識點樣放手喎。我想睇下 Vanessa 咧去到呢度咧，因為 Vanessa 有好多，尤其是 Vanessa 能夠聽到我哋嘅指導靈啦，我哋嘅 Guardian Angels， 我哋嘅天使咧，俾佢咧好多 clients 嘅指示，講到佢哋其他
一啲嘅人世間嘅經驗。我諗 Vanessa 好有經驗，佢啲 clients 通常喺其他世遇到啲乜嘢，點解今世佢同佢嘅伴侶要揾翻對方？咁我又交個咪俾 Vanessa 分享下。係，其實你頭先講起嗰個前世咧，我突然間諗到一個前世嘅故事咧，就係有一個朋友咧，佢佢先生，即係佢嗰陣時係未係先生啦，追佢嘅時候，其實佢好憎佢嘅，唔知點解，即係佢成日問，唔知點解咧係好憎佢噶，即係睇到佢就唔想見佢，即係啦，咁佢就去咁就問啊，睇下個前世究竟係咩關係。咁原來前世咧，佢呢個男士咧喺前世就係、即係佢哋都係夫妻嚟嘅。咁就喺佢陀緊第二胎嘅時候咧，佢呢個先生就因為以為佢出軌，咁就殺咗佢嘅，咁連埋個肚入邊嘅 BB 都殺埋啦。咁跟住係啦，咁所以咧佢喺個內心或者喺佢嗰個靈魂記憶上面咧，其實就係、即係細胞記憶上面，佢哋有呢個咁樣嘅好強烈嘅情感喺度。咁通過呢一個，咁其實今生咧講到明，其實佢哋係要即係個男士嗰個靈魂就要嚟翻，即係喺呢一世度咧係要去付出翻，對佢要付出翻。咁所以咧到最後佢哋即係喺埋一齊嘅，而呢個男士咧對佢係完完全全係即係不停嘅付出嚟嘅。即係你會睇到佢哋嗰種付出嘅關係，同埋我睇到呢一個人佢哋同佢哋之間咧有好多好多嘅前世夫妻關係咯。咁同埋咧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有一個好好嘅概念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就係、當你同一個去揾頭先你所講咧，有業力關係嘅時候，會好吸引你。其實呢一個呢，係一種好似漩渦咁樣將你吸入去。咁而當我去解讀佢哋嘅時候，好似前幾日啦，咁我都做咗一個 case，咁個朋友呢，就現階段有兩位男士嘅喎。咁其中一位男士呢，就原來就係命中注定要喺埋一齊嗰個。咁而另一位呢，對於佢嚟講亦都係好吸引嘅喎。咁但係佢就對於另一位唔係佢終身，即係未係佢對 one 嗰個咧，佢會覺得好吸引。但係嗰種吸引俾我嘅感覺咧，就好似一種煙花一樣，唰一聲去，跟住就會收翻。但係同另一位真正嘅真命天子嗰種感覺咧，就係一種海洋咁樣嘅穩定性同細水長流嘅嗰種感覺。哇，令人好鼓舞啊 Vanessa 啱啱講呢個例子，因為我哋依家，所以各位聽眾咧唔需要擔心，哇！我撞到呢個係業力關係定係真命天子嚟嘅？通常咧，如果你同一個人，我咧又覺得喺我嘅經驗上面，又睇下 Vanessa 喺佢呢個佢啲 clients 嘅呢個體驗上面一唔一致？好似頭先 Vanessa 講嘅呢位 client 咧，佢遇到兩個同時間出現咗嘅人，一個咧就好似大海咁好深、好穩定、細水長流嘅感覺，另外嗰個好刺激，好似個煙花咁。而咧，我想各位聽眾咧點樣去，我發現啊，點樣去睇到呢個人係唔係我心裏面嗰個真命天女、真命天子？定係呢個係一個業力關係要去解決咧？記住啊，冇一個會比另外一個好噶。如果係一個業力關係，你今世哇諗下呢個世間上70億人，你揾到對方再嚟多次，你諗下一個幾神奇嘅安排。業力關係係俾我哋成長空間最大嘅一啲關係。佢哋咧可能嗰啲所謂業力關係，就因為過去咧有啲未了結嘅嘢。當然啦，好似 Vanessa 剛才講過一個 client 咁樣，嗰個先生以為個老婆出軌，所以殺咗佢同埋殺咗個 BB。哇！你諗下，記住我哋每一個嘅行為，都係 calling for love 啊，都係出於愛，只不過係我哋俾愛定係要求愛。其實嗰一刻佢個丈夫其實心裏面一定好愛佢嘅太太，亦都好需要佢太太對佢忠心同埋愛咯。但係佢嗰一刻嘅行為咧，就表現咗佢缺乏嗰種愛，所以佢就以一個報復嘅形式嚟殺咗佢。心裏面，但係記住我哋頭先一開始嘅時候，
好似都講過話，根本喺我哋靈魂嘅角度，喺我哋嘅高我嘅角度係冇恐懼、冇缺乏，只係得愛。所以當佢咧，當我哋全部人咧又玩完呢個平台咧，又翻返去高我合一嘅狀態咧，就會好清楚睇到自己咧點樣可以更加做得更加好，點樣可以更加可能咧呢個先生，咦 Vanessa， 咁你可唔可以講下究竟佢哋今世咧裏面咧呢個先生要學識啲咩啊？你嗰陣時當時有冇睇到啊？你意思係今世係咪？係啊，即係嗰個先生佢殺咗佢個老婆嗰世，佢今世有冇話俾多次機會佢去療愈啲乜嘢，或者係去再做一次？即係我估可能佢嚟到呢一世嘅話，佢哋兩個再做夫妻嘅話，有一個更加大嘅目的咁樣。佢呢一世其實上一世咧，佢哋嗰個關係係講緊，除咗你頭先講嘅嗰個愛嗰樣嘢啦，另一樣嘢就係講緊信任。咁所以其實呢一世，當佢哋再次喺埋一齊嘅時候咧，其實我會睇到佢哋當了解咗前世嘅關係之後，佢哋有對對方有好大嘅信任咯，即係唔會你知道而家好多人。佢如果譬如話佢係冇信心，或者佢係即係對對方嘅信任唔夠嘅時候，係成日需要報道噶嘛，即係成日打電話。咁但係我睇到佢哋之間嘅相處咧，已經係即係超越咗呢樣嘢，而係對對方有好大嘅信任咯。啊，太好啦 Vanessa 頭先就講得好清楚，因為佢哋之間當時候最大嗰個就係因為不信任而殺死咗個老婆。嗯。跟住今世翻嚟就係要學識互相信任。咁即係 Vanessa，你覺得係唔係某一啲嘅關係，即使佢係有好多業力喺裏面，但係佢亦都可能係一個可能性嘅終身伴侶？係，但係其實我覺得咧，當我哋去講緊呢一個可能性嘅終身伴侶或者一個業力關係嘅時候，我會咁樣睇嘅。其實當每一個嚟到你生命嘅人啦，咁如果講緊佢係一個業力，即係一個功課嘅關係，即係可能大家有嘢要成長嘅時候，好多時咧，其實我哋會係因應住點解佢會譬如好似有啲人佢會重複地吸引一啲人而對佢出軌嘅，又或者係佢會重複去吸引一啲遺棄佢嘅人，又或者係會係吸引一啲對佢唔好啊、打佢啊、鬧佢嗰啲伴侶。咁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如果當呢一樣嘢係不停重複緊嘅時候咧，我哋要睇翻嘅係就係嗰個信念嘅模式，即係話其實我哋過去係咪喺父母身上係攞到一啲我哋對關係嘅一啲嘅信念或者一啲嘅諗法，而呢一啲人當佢哋不停重複出現嘅時候，其實就係一個為咗你要去療愈你過去曾經種下嘅嗰個種子嘅原因咯。你點睇啊 Angel？哇！我好中意 Vanessa 啱啱講嘅，我哋去到一個更加大嘅 scale。差唔多 Vanessa 同我都研究過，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揀一個咩父母、咩背景出世，其實都係為咗嗰個功課，就係為咗另外一生我哋可能曾經體驗過一樣嘢，就係不信任。跟住今世要決定要信任嘅話，我哋偏偏就會揀一個家庭嘅背景，可能係經過兄弟姊妹啦。可能係經過父母啦，一個家庭嘅背景咧，即刻刺激咗你信任嗰條線啊，好似啲導火線咁，刺激咗你去不信任。差唔多喺我哋人生度嚟緊咧，就係要去克服嗰個信任嘅功課，係咪咁樣咧？係，所以其實我哋講緊咧，如果一個業力嘅關係可唔可以成為伴侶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就即係要視乎翻嗰個靈魂，其實去到嗰個階段。佢該學嘅嘢係咪已經學完？即係話已經我已經考試合格啦。有可能係宇宙好得意嘅，佢會突然間俾一個人，你以為你自己已經好咗，佢即係 OK 晒啦，啲前面嗰啲嘢搞掂晒，咁佢就會俾一個人嚟考驗你，睇下你係咪真係過關。咁如果你真係過關嘅時候，呢一個人有可能就會係你嘅終身伴侶。如果你可能又或者另一個可能性就係你完成咗啦，咁會跳去下一個真真正正你嘅真命天子啦。
或者你嘅即係真命天女啊。一條橋嚟嘅，係啦，係因為中間插咗呢個人，你先至能夠訓練到自己為自己準備成為你嘅終身伴侶嘅伴侶。冇錯，即係話如果係咁嘅時候，我會睇到咧，如果我哋真係完成咗嘅時候，嗰一個終身伴侶咧，我會睇到係一個好恒河式嘅一種關係，即係好穩定啊，好 peaceful。當然中間一定會有一啲我哋所講嘅譬如爭人之間拗啊，或溝者通，係啊溝通嘅問題啊咁樣，嗯，但係呢啲已經唔會影響到嗰段關係咯。好神奇啊！真係業力關係呢個課題好特別。我又講下咧，有一個我遇過嘅一個朋友，好深刻嘅一個業力關係，就係咧，其實咧佢喺呢個關係裏面，佢遇到呢個嘅伴侶咧，大家咧係讀大學嘅時候嘅。呢個咧關係講緊一開始到結尾咧，一開波咧就維持咗差唔多12年嘅喜悅同痛楚，上上落落。喺佢哋大學認識嘅時候咧，就係兩個就有種旋風咁吸咗入去裏面。而嗰個嘅男嘅咧，由頭到尾都唔能夠咧俾到承諾個女嘅，而佢咧亦都非常愛呢個女仔，呢個好特別嘅關係。佢兩個差唔多咧，可能係60%嘅時間咧，都係分開兩地。佢哋有機會喺同一個地方嘅時候，有一啲事情發生，將佢哋拉開。而嗰個男嘅咧，亦都係好難，亦都係由頭到尾都唔能夠承諾到俾呢個女性。咁到咧，我哋去睇佢嘅曾經其他同呢個伴侶其他一啲嘅體驗，一啲好重要嘅體驗。當然啦，所有你哋嘅業力關係，所謂業力關係嘅伴侶，都係你哋嘅靈魂家族嘅成員嚟嘅。咁靈魂家族嘅成員，我係講緊咧，大約有3000個喺裏面嘅，所以唔係咁難去撞到你嘅家族成員。呢個70億嘅人口可能有3000個，我哋都仲未計另外一啲。琴日 Vanessa 用咗一個好好嘅詞語，我唔記得咗添，即係同一個靈魂分開兩個體驗同時間出現嘅對等人物，對等咩話？對等人物。對等人物。佢咧咁到我哋睇咧呢個嘅女性啊，究竟佢發生咗啲咩事咧？同嗰個嘅男士，點解12年大家嘅拉扯係唔斷，但係又偏偏咧唔上岸嘅？就係原來咧喺最近嘅有一個嘅體驗，就係2次世界大戰。調翻轉咧，個女嘅咧係男人，個男嘅咧係女人，而佢哋係訂咗婚。跟住個男嘅咧喺當時嗰世嗰個男咧去打仗之後咧。佢哋美國人嚟嘅，但係打完仗之後咧，佢去咗英國一個好舒適嘅一個好靜嘅鄉村裏面過埋佢嘅下半生，就冇再翻美國揾翻佢嘅未婚妻。而佢嘅未婚妻當時咧，因為又唔識字又冇學歷啦，冇人照顧佢咧，到最後餓死嘅。所以即使咧，佢呢個過程裏面，即使呢一世咧，今世到個女人做男咯。嗰個男人就算幾愛呢個女人，其實佢好唔信任嗰個女仔。喺靈魂嘅角度裏面，靈魂嘅角度裏面其實冇任何缺乏同埋不被愛。喺佢嘅細胞嘅記憶裏面，喺細胞嘅記憶裏面咧，佢一路以嚟潛意識嘅運作好唔信任呢個女士嘅。咁而到最後佢哋點樣樣斷嘅咧？但係呢個女士終於認清楚呢個嘅關係，俾到佢嘅課題，而亦都睇到咧，呢位男士咧上上落落12年，呢個男士咧就係佢爸爸同佢媽媽加埋，一路以嚟俾唔到佢嗰啲嘢，一路以嚟咧佢嘅缺乏咧出現咗喺呢位男士身上，都係呢個女仔嘅課題。佢就終於識放手，佢話我選擇唔再去體驗呢個課題。於是咧放手，真係放得好乾淨嘅喎，完完全全放晒手喎。但係曾經咧 Vanessa 都睇過呢個男士咧，亦都可能係佢一個可能性嘅終身伴侶。但係呢個女士咧，佢當時作嘅選擇咧，佢話我要一個終身伴侶咧，係最能夠符合到我
呢一個人生可以做到最大最美好嗰個版本嘅自己，所以佢到最後呢，其實呢個嘅12年嘅關係都係佢放咗手嘅，嗯，仲放得好乾淨添。仲放得好乾淨。係有好多時呢，業力關係呢，我覺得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唔知點解呢，同嗰個人好似有一種火花咁樣，嗰種火花令你呢捲着喺呢個關係裏面，然後一路好持續不斷咁樣樣呢，同呢個人好多拉扯，但係到最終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呢，嗱，通常就係揾到 Vanessa 嘅幫助，或者係加入咗我嘅精英團體之後呢，認清到呢個關係背後最大嘅神聖嘅目的。記住，每個關係，即使業力關係，都係一個神聖嘅關係。當我哋認清楚呢個關係背後最大嘅神聖目的之後，而我哋亦都完成咗我哋要做嘅嘢呢，忽然之間所謂嘅火花就唔知點解會消失咗。嗯，覺得呢個係最特別嘅地方。哇！點解忽然我對嗰個人呢，咁耐嘅感覺會唔見咗嘅？但係你完成咗呢個關係背後嘅目的，佢唔再扯住你。Vanessa，你有冇遇過一啲 clients 係有啲咁樣嘅經驗啊？有，其實一定係有好多呢啲咁樣嘅 client，即係你會睇到佢哋咧，會覺得自己同嗰個人咧，一見到佢就哇好有火花啊！唔知點解就好想同呢個人喺埋一齊。咁但係咧，當你喺埋一齊之後咧，你會發覺啊，原來咧佢係嚟含住，即係帶住另一個更大嘅目的，就係幫助你去成長或者幫助你去療愈。咁但係你呢啲關係咧，我會覺得作為嗰個支持你去學習呢個功課嘅靈魂，其實佢哋好偉大。好多時我哋咧遇到一啲業力關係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好怨恨，即係傷害你嗰方。但係其實佢哋嘅靈魂一早，我哋嘅靈魂一早已經約定好晒，你今生就要嚟扮演呢一個傷害我嘅角色，原因係要令我去睇到或者令我去甦醒一啲某一部分我哋曾經被傷害而需要喺今生完成佢嘅一啲嘅功課。所以我覺得我哋唔好將個業力擺得太過負面。其實業力我嘅理解就係業力其實都係講緊一啲我哋所講嘅功課，即係你只要學識咗做識咗，咁你過咗關就唔會再喺你生命入邊再出現咯。係，我同意。而呢，通常我哋過完關之後，呢個關係呢，點樣樣發展呢？嗰陣時亦都有一個新機，可能係真係你嘅終身伴侶，亦都可能呢，完咗個章節之後，大家各行各路。係啊，咁同埋好多時我哋會睇到咧，當一段業力關係咧，好多時都會令到你好刻骨銘心。所以好似你頭先提嗰個 case 一樣咧，佢可能 last 咗12年，其實可能之前分手嘅時候個心依然好痛啊，覺得唔知點解要分開啊，成日都係當下嗰一刻，好多人都會有咁嘅諗法嘅。正常普通人都會覺得啊，可唔可以有機會復合咧？好期望有復合嗰一日。但係當你完結咗呢一件事，或者你已經療愈咗呢一個部分，或者已經學識咗呢樣嘢之後咧，你會發覺當嗰個人真係翻嚟揾你嘅時候，你會冇晒感覺嘅。係啊，我好同意呢一樣嘢。所以咧，我哋每一次完成咗一個業力關係，而有一個新嘅章節咧，其實我係真係講緊名正言順一個新嘅章節嚟嘅。因為你自己都唔知點解自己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冇錯，係真係變咗另一個人。真係變咗另一個人，因為你要完成嗰個功課或者完成嗰個挑戰，你過咗關啦。即係咧，好似我哋打機咁樣啦。頭先一開始講打機呢個例子，你已經過咗咧1、2、3、4、5、6、7、8、9、10，過咗10關咧，完成咗你一打贏咗大佬啦。你想唔想再玩多次咧？咁樣，你可能已經覺得，唉，呢個 game 已經咧玩，我已經冇興趣再嚟啦，不如玩個新嘅 game 啦，咁樣。我好中意頭先 Vanessa 講到咧，對方其實咧
係一個好勇敢嘅靈魂。我想咧講一講一個令我最深刻嘅關於一個原諒嘅故事。有一位作者，佢嗰本書叫《Effortless Prosperity》啊。咁我可能遲啲要同觀眾解釋下呢個嘅作者叫咩名，因為我依家係彈出嚟咁，未有嗰本書喺手上。佢講話佢咧好嬲佢嘅前妻，因為佢前妻唔俾佢見個女，即係咧個前妻同個女住嘅，佢咧就多條件唔俾佢先生去見佢個女。佢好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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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嬲到不得了咧！有一日靜坐嘅時候咧，佢睇到咧有一班嘅一大扎嘅靈魂啦，咁佢感覺就係佢嘅靈魂家族嘅成員嚟嘅。而嗰扎靈魂裏面咧，佢睇到咧，今次咧佢要選擇一個原諒嘅功課 ，forgiveness 嘅功課。咁就問下有邊個人咁愛佢？愛到可以俾佢憎嘅，就係為咗完成佢呢個功課呢。而呢，喺佢呢個嘅願景，呢個靜坐呢睇到嘅嘢嘅時候呢，佢個前妻舉手，佢前妻嘅靈魂舉手，即使俾佢憎，因為我咁愛佢，我願意俾佢憎恨，為咗令佢得到原諒嘅功課。到佢呢，喺呢個嘅靜坐嘅境界出嚟嘅時候，忽然之間有一個打通咗，而即刻咧最神奇嘅嘢，各位你哋唔好以為呢個我哋成日自己喺腦裏面啊，或者喺思想裏面想象，我哋每一個人內心都係聯繫住噶。當你改變，我哋身邊，尤其是你最有感覺嗰啲人咧，同你咧之間有一個能量場，叫做 relational field，係有佢獨特嘅一個頻率。有佢獨特嘅一個，差唔多係一個生命，一個意識嘅生命。當你改變嘅時候，對方一定會改變。當你改變嘅時候，對方一定會感受你嘅改變，因而改變。嗱，亦都咧，想講翻頭先 Vanessa 講，當呢個業力關係嘅功課做完嘅時候咧，有時候有啲好神奇嘅事發生。可能嗰個功課係為你而設嘅，對方係。當然對方一定係都會有喺佢嘅生命嘅角度裏面都會一定會有得着嘅，但係可能咧最主要你係俾你嘅功課，譬如呢位先生佢學識原諒啦。咁我曾經遇過一啲關係點樣樣，一啲業力關係咧，你終於肯放手嘅時候啊，我終於了解咗呢個關係背後最大嘅意義，我依家放手已經唔再相干啦，我可以開始新嘅人生。終於你肯放低嗰下咧，對方忽然會發現佢會感受到你嘅脫離啊！對方感受到你嘅脫離，可能無啦啦打電話嚟啊，無啦啦走嚟搵你，我唔知點解諗起你啊，唔知點解我發夢見到你啊，跟住我哋好容易咧，可能咧就會覺得，咦，可能我哋注定要喺埋一齊㗎喎，咁所以咧又好容易走翻入去嗰個關係度，但係咧。當然，頭先我同 Vanessa 已經講過，逢係我哋去到呢個章節嘅尾聲嘅時候咧，可能宇宙會俾啲嘢試驗你嘅，睇下你係咪真正已經改變咗，你精神你已經改變啦。咁呢個業力關係，如果佢有延伸同埋佢冇延伸嘅話，通常會咩狀態出現呢？如果呢個業力關係嘅人，當然啦，你已經係一個新嘅人，所以你咧已經係以一個新嘅自己嚟同佢交流。譬如可能我頭先講呢個朋友嘅12年嘅關係裏面，到佢已經放得清清楚楚嘅時候，佢嘅標準高好多啦，即係佢根本已經體驗到佢人生最想要乜嘢。佢12年呢個舊情人咧走嚟揾佢咧，話我諗起你啊，又點樣掛住你啊，咁樣咧。佢同佢嘅溝通，佢已經唔同。佢依家好知道自己要咩，佢好清晰同呢位男士溝通。我咧要嘅嘢咧係一個真正嘅承諾。我人生裏面咧要點樣生活咧，先做到我最好版本嘅自己，先係令到我最開心。所以咧，我需要你點樣俾我你嘅承諾。如果你想同我一齊嘅話，即係佢俾到條件出嚟，一個好健康嘅界線，一個 boundaries。個 boundaries 同 defense 係兩樣嘢嚟嘅吓。
我哋通常咧好多人咧，人哋尤其是女士啊，外邊嘅人咧，其實由頭到尾都唔識咧，俾一個好清晰嘅界線你嘅伴侶聽。到咧對方咧踩到過界嘅時候，你去到忍唔住嗰刻咧就爆發出嚟咧，呢個唔係一個界線，呢個係一個差唔多係盾牌，要嚟自衛用嘅。嗰個盾牌其實好 hurt，大家嘅關係都好 hurt，好似一埲石屎牆咁。你唔准再咩啊？你已經咁樣叫咗我好多次啊！你幾時先咩？哇！其實對方由頭到尾都唔知你究竟想要啲乜，你都冇講過，無啦啦就一路以為你好 OK 嘅，無啦啦你去到忍唔住嗰下爆出嚟，人哋莫名其妙。有幾多女士係咁？一個健康嘅界線咧，我教我好多 clients 一開始就做咧。其實一個健康嘅界線，如果女性能夠做到嘅話咧，男性會覺得好吸引。就係佢話乜嘢，你提供到乜嘢會令到我最開心？呢個我需要咁樣咁樣，一個好清晰嘅指示，令到我滿足到我嘅需要，令到我能夠成為自己最好版本嘅自己。所以你咧一係就能夠達到我嘅需要，一係你達唔到，你就唔係嗰個人。忽然之間呢個男士亦都係12年來俾唔到嘅一啲承諾，佢忽然俾出嚟喎。當呢個女士改變嘅時候，佢跟住改變。但係呢個女士都諗下，但我對佢都冇咩感覺，係唔係㗎？即係唔係佢依家呢刻先嚟承諾呢？點知道第二日咧，呢個男士同佢講話，我琴日咧太興奮啦，同你講得我漏咗一樣嘢，唔記得講俾你知咧。我依家身邊其實有個女朋友，我覺得呢個故事真係太精彩。呢個女士就即刻了解到啊，原來呢個男士翻嚟咧，俾機會佢試探下，係學識下證實下俾自己同埋俾呢個宇宙睇，我依家係咪已經改變咗？我依家係一個有界線、好清晰自己需要嘅人。而呢個人咧，喺呢個新嘅章節嘅呢位女士，呢個女士已經咧唔再係以前嘅佢，佢已經開始咗一個新嘅章節。而呢個男士係佢舊嗰個章節嘅佢啦，咁就到佢即係放咗手咧，甩咗嗰條繩咧，就可能非常之即刻感受到嗰種脫離，就想掹翻佢轉頭，就即刻打電話俾佢。但係呢個女士亦都喺呢個過程重新咁樣去定義依家呢個新嘅章節嘅佢係咩人，而呢個男人能唔能夠咧同佢一齊進入新嘅章節咧，符合新嘅佢嘅自己咧，就斷定咗呢個係唔係嗰個佢嘅終身伴侶，能唔能夠 meet her at where she is？ 佢一入咗新嘅章節呢個位置，咁佢係咪都 upgrade 咗入到去呢個新嘅章節咧？喺呢個故事裏面，呢位男性話唔係，我仍然係舊嘅章節嘅我。咁呢個女士就好清楚，呢個人基本上唔係佢嗰個終身伴侶。我哋咧亦都邀請咧，依家我見到有好多聽眾都上咗嚟呢個平台，你哋可以咧隨時舉手啊吓！我哋講咗咁多嘢咧，相信你哋心裏面好多刺激啊！我見到呢個平台裏面亦都有男士嘅聽眾喺度，亦都好多女士嘅聽眾。相信好多女士咧，可能都諗緊啊，心裏面出現緊一啲，我同 Vanessa 一路解釋呢個業力關係啊，人生嘅課題啦，呢個終身伴侶啦，有啲乜嘢素質啊？大家可能都用緊自己嘅關係嚟做緊比較，又或者用緊自己嘅經驗嚟到量度下我哋講緊嘅嘢，點樣去 make sense out of 呢啲嘢？點樣令到原來嗰個關係係咁，係因為咁樣。想睇下有冇聽眾有興趣分享下你個人嘅體驗，又或者有一個好緊急嘅問題，又或者係唔係好緊急嘅問題，好想問我同 Vanessa 呢個好好嘅機會。如果你哋咧感覺有啲怕醜啊吓，當然我唔會怪各位，呢個一個公開嘅平台，你都可以喺你嘅電話啦，或者你嘅電腦咧，呢個平台嘅 App 上面咧有一個嘅掣係問號嚟嘅，喺裏面可以打個問題入嚟，中英文我哋都識睇嘅。咁咧邀請你哋打呢個問題入嚟咧問我哋。咁我想咧
喺我哋等緊咧，各位睇下有冇聽眾有問題嘅時候，同 Vanessa 咧又討論下咧，關於咧一個咧終身伴侶咧點樣認到啊？呢個唔係一個業力關係，而係一個終身伴侶。我諗 Vanessa 非常之有經驗，因為 Vanessa 成日都幫佢 clients 去睇嘅。咁我又將呢個咪又交翻俾 Vanessa，講下喺你個幫你啲 clients 揾佢哋嘅終身伴侶嘅時候，有冇啲乜嘢特徵係你睇到咧？差唔多每一個月，當佢哋遇到佢哋嘅終身伴侶嘅時候咧，就有嗰啲咁樣嘅特徵，就唔係某一啲嘅特徵，唔係一啲業力嘅關係嘅特徵啊！我諗咧就因為你成日有比較，見好多呢啲 case，所以我諗你會好清晰。其實咧，我有一樣嘢，我覺得好特別嘅係咧，你會睇到好多尤其是老靈魂啊，佢哋去揀，即係去睇去揀佢嘅靈魂伴侶嘅時候咧，有一樣嘢非常之咁有一樣嘢係一定係會出現嘅，就係佢同你係好唔相似。即係話，如果譬如話一個人係好好動嘅，其實另一個就會係好靜嘅。但係好多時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會成日覺得啊，如果我係好中意 outdoor 嘅時候咧，我會好想我嗰個另一半都係同我一樣好陽光啊，好中意玩出邊，即係去出邊。咁呢啲其實講緊一啲興趣上嘅嘢啦。咁但係咧，我講緊嘅一啲係可能性格上嘅一啲嘅特徵。例如，譬如話有一個嗰個例子，有一個女士佢可能好中意話事嘅，咁佢嘅另一半咧就一定係一個唔係好中意話事嘅人。如果個男方係一個好固執嘅人，呢一個女士咧就一定唔係一個好固執嘅人，即係可能佢會係比較係啦，比較有彈性嘅人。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明顯喺每一段關係上面都會出現嘅，尤其是係一啲我哋所講嘅終身伴侶。如果你嘅靈魂年齡越大咧，你會選擇嘅伴侶佢嗰個差異性咧會係更大嘅。我亦都睇到，哇！喺 Vanessa 喺度講嘅時候，睇到點解咁理想，因為有一個嘅陰陽嘅平衡啊。係啦，冇錯，就係呢個陰陽嘅平衡，即係太極嗰個黑同白。哇！我中意嘅，亦都我十分之個人地理解到，我爸爸同媽媽係相反性格，佢哋一路一生人一齊到我爸爸走嘅。爸爸當年咧同我講過，佢哋真係終身伴侶啊，一世人得對方。爸爸同我講過話，你媽咪係，等下先啊，呢兩個好傳統嘅廣東話字我都唔記得咗，佢講咗咁多次。佢話我係萬郎中，你媽咪係咩旋風啊？係急先鋒係嘛？急先鋒，冇錯冇錯。到我媽咪聽翻呢個廣播嘅時候，一定笑。跟住你媽咪係急先鋒，我就係萬郎中。而永遠咧喺呢個屋企裏面咧就係啦，有乜嘢事咧？如果你想揾個聆聽者就揾我爸爸，如果你想揾個作決定嘅就揾我媽媽，就係咁樣啦。係啦，呢個係一個家庭嘅平衡嚟嘅。但係咧，有時咧，如果你揾到，譬如話一開始嘅時候兩個人可能好大差異，但係咧，當慢慢可能日子耐咗，又出現有啲溝通嘅問題啊，而出現一啲變化嘅時候，可能大家越嚟越相似咧，反而可能靈魂會選擇離開而揾個另一個嘅。咁但係唔代表呢個唔係你嘅伴侶，呢一個就會係你其中一個可能性嘅伴侶。哇！我又好中意呢一點。呢一點講到咧，即係我哋每個人其實都喺度重新選擇緊。冇錯。我哋每個人都係有自由意願。所以唔係話你靈魂落嚟地球之前就已經決定咗，咁會唔會我而家好唔中意嘅呢一個冇得揀咧？唔會嘅，冇得揀。我亦都見過曾經突然間跳出嘅，都即係突然間選擇去進入某一個對方嘅生命嘅靈魂都有，即係突然間跳出嚟。Vanessa 可唔可以講下？好似好吸引喎！你啱啱講呢個例子。
呢一個例子咧，其實就係為一個朋友，咁佢就為咗去即係因為佢嘅速度好快嘅，而家即係個成長速度。咁佢為咗佢嘅靈魂，為咗咧要令到佢更加去進入新嘅一個章節，同埋去更加快去擴展嘅時候，佢哋喺現階段靈魂去揾另一個靈魂，突然間跳入去佢嘅生命入邊，原因就係幫助呢個朋友佢去成長，去更加擴展佢自己，去為佢完成呢一個章節，去進入一章更加新，即係一個新嘅章節咯，應該話。哇，好刺激啊！如果咧，Vanessa，你覺得譬如咁，即係咪話你剛才講嗰個例子就係咧，你個 client 咧無啦啦遇到一個彈出嚟嘅靈魂咧，咁即係咧，其實嗰個靈魂都係佢嘅靈魂家族裏面可能好多世嘅有業力又好，冇業力又好嘅一個關係。冇錯，係咁樣嘅。但係咧，都係業力其實關其實我會覺得係業力加一，佢唔屬於一個完全嘅業力咯。佢係幫助呢一位 client 係去療愈多啲。咁同埋咧，佢睇到咧，其實喺佢嘅藍圖入邊咧，係冇呢一個靈魂係冇設計到要嚟呢一生要遇上臨機臨時出現嘅臨機。咁所以佢嘅出現咧，會係對於嗰位男士嚟講係佢個課題，即係一定係有嘅，但係唔會有呢個女士嚟得咁大嘅衝擊咯。啊，咁你估咧呢個女士咧，佢點樣樣會知道呢個完成咗呢個男士嚟佢身邊嗰個嘅目的咧？會唔會咧？如果譬如佢有一日遇到呢個男士嘅時候，唔知點解冇咗之前嗰種火花嘅感覺，真係開始完成咗咧呢個關係。冇錯，我哋其實一路講緊嘅都係一種感覺，所以當佢如果即係再見翻呢個人，或者喺佢而家嘅內心入邊已經冇再去有忐忑啊、不安啊，或者係有一種掛住嘅感覺嘅時候，咁呢種關係就已經係可以係完結噶啦。啊，我覺得呢個好特別啊，因為我就算聽好多唔係中意個人自我成長啊、個人發展啊嗰啲嘅朋友咧，都好似差唔多係即係我哋嘅普遍社會上啊，我都聽過好多人咧咁樣講話，我對佢一路都冇忘，都仲未能夠忘記，咁即係應該我哋嘅關係未完，應該仲有下一個章節，差唔多好普遍嘅人都認知到呢樣嘢咯。同埋如果你真係仲有掛住嘅時候咧，咁就算你唔係同呢一個人喺埋一齊，你可能下一個遇到嘅關係，其實都會係同一樣嘢咯。即係個課題會一樣。以我自己咧嘅 clients 嘅經驗咧，我睇到嘅就係如果嗰個人佢第一個嗰個嘅所謂嘅業力關係咧，佢未放得低或者佢未完成佢嘅功課嘅話咧，差唔多好似擴張加倍咁帶入去下一個關係，又帶入下一個關係。其實呢度咧，我想帶出一樣嘢，Angela。係。其實咧，我哋講緊咧，人同人之間嘅相處係一種溝通嚟噶嘛。咁我哋會睇到睇到一樣嘢，就係我哋喺關係上面嘅溝通咧，係好得意嘅。就係當你有一個部分你係未療愈嘅時候，你同對方溝通嘅時候，可能對方講一句說話，其實係一句好普通無意識嘅語言，但喺你嘅潛意識入邊咧，你會將呢一句說話誤解咗做另一樣嘢，然之後咧會令到自己產生一種受傷害嘅感覺。咁呢一個其實係一個自動運作嘅機制咯。咁例如好似話例如男女溝通好唔同噶嘛。譬如話若你不停地去同一個男士去 send 信息嘅時候，但係嗰啲男士佢未必係每一刻
會即時回應你噶嘛。咁如果當呢一個人佢個呢個女士佢內心有一個本身有一個被遺棄嘅情結嘅時候，佢有當對方有呢一個咁樣嘅行為咧，你就會嗰個女士就會好自然地就會產生我被遺棄咗嘅感覺，又或者我唔夠好嘅感覺。我好中意 Vanessa 呢點，我哋當然啦，各位聽眾你可以期待我哋仲有 part 4、5、6、7、8、9、10，因為咧講呢個感情嘅真係好想，我都仍然好想繼續講關於點樣同男性成功地溝通。呢個係我教我嘅 private clients 好多嘅，即係1對1嘅時候，男士咧 answer by certainty。我一陣再講中文啦吓，女性 answer by connection。我哋又諗下咧，女士咧又講翻原始嘅我哋，呢個同業力關係冇乜關係。不過我相信各位女性，既然 Vanessa 講到嘅話，咁有興趣，大家我又講下男性咧嗱，各位男聽眾，你哋隨時可以話俾我知，我講錯咗啊吓，因為我唔係男士，呢個都係我自己嘅認知。男士咧，你問佢一個問題嘅時候咧，佢咧如果未有答案俾你，佢亦都唔能夠咧 stand by 佢嘅答案。咩意思咧？佢唔能夠咧好肯定咁咧，因為男人啊係好確實佢哋講嘅嘢嘅，佢講嘅就係噶啦。如果佢唔能夠咧完完全全相信佢嘅答案，亦都能夠咧 back up 到佢嘅答案啦，證實佢嘅答案係正確嘅咧，佢唔會講出嚟。女性咧係唔係都要為咗聯繫嘅原因而同人哋有溝通？呢個係原始嘅時期已經開始，因為我哋女性喺洞穴裏面湊小朋友啦，點住個火團，大家坐埋一齊，可能有時有好多小動物啊、狐狸啊、山上面嗰啲唔知咩動物，可能走嚟會偷食物啊，或者會嚟襲擊啲小朋友啊咁。大家一定要不斷聯繫住，坐埋一堆有個火團，先至會趕走嗰啲外來入侵嘅小動物啊！但係男性就喺出面打獵嘅，男性唔需要坐喺度溝通，男性根本咧亦都咧係好精確嘅，因為男性咧諗下，佢哋要獵一隻野獸，獅子、老虎翻嚟咧，俾佢嘅家族嘅成員去滿足佢哋，去做供給者嘅時候，諗下幾精確。佢唔準確嘅話，佢唔會出戰。即係如果佢要揾把箭嚟到射一隻動物嘅話，佢一定要好準確。如果唔係咧，可能會冇生命嘅危險添。所以男性咧，佢天生有個特質就係，你問佢一個問題，一個女士啊 send 一個 message 問佢咧，其實可能嗰個女士好心裏面啊，我有個 client 就係咁樣樣嘅。其實佢咧同一位男士咧，大家已經 send 咗 message 好耐，喺網上識嘅一個嗰啲嘅嗰啲叫咩 online dating 啦，即係嗰啲約會嗰啲網頁咧，喺網上咁樣識，兩個 message 咗好耐。其實佢個心裏面真正想嘅咧，就係想同呢個人不如真正見面。已經我哋 message 咗好耐啦，咁樣我唔想再喺即係好似一個 virtual 一個假嘅人咁樣樣，淨係 message。我想真正嘅見面。但係咧，女性咧，因為我哋女性同女性之間好會估到大家嘅心意啊，因為女性係有呢種嘅直覺。佢就 send 個 message 俾嗰個男性話 I'm sick of messaging all the time。佢話我已經好厭倦咧，淨係喺度 send 信息。跟住於是由嗰日開始，嗰個男性就連信息都唔再發俾佢。因為我話點解你咁？我話咁你心裏面真正想要咩？我想同佢面對面見。我話點解你唔講話我想同你見面呢？咁啊，女性係要人哋估㗎，但係男性咧。其實佢嘅目的就係淨係想令到你開心。女性咧唔識表達佢嘅需要，其實男性咧如果知道你有需要啲咩，佢點樣可以令你開心咧，都唔知幾開心。大家 win win， 即係覺得哇，好似中咗獎咁樣啊！你教埋佢喎，俾埋啲指南佢點樣樣令到你開心。所以咧，男女大不同就係嗱，我又有另外一個好好笑嘅例子，就係有一位女性咧，佢就 send 個信息俾一個男性。就話你今晚喺邊度？其實佢咧好想咧同呢個男士見面嘅啫，但係佢個 message 就唔係話我想同你見面，佢話你今晚喺邊度？結果佢等2個鐘頭，呢個男性先話我唔知啊，可能依家去緊中環。停咗，跟住個 message，咁呢個女士話好啊咁。
咁你去到中環，你停留咗個地方，就話俾我知，其實呢個女性係想知道咧去邊度揾佢，跟住結果又等2個鐘頭，呢個男性又係先至 message 話，我全晚都揾唔到一個停留嘅地方，所以諗下咧，男女大不同呢個真係我哋另一個章節咧嘅生命改造劇場，一定要好好咁樣分享下呢樣嘢。我哋應該會有 part 4係咪啊？我相信係嘅，我相信各位聽眾聽呢個生命改造劇場講兩性關係，聽得好開心，所以亦都收到好多好好嘅回應，所以我哋完全唔介意繼續。咁咧，歡迎各位嘅聽眾，任何時候咧可以喺我哋嘅 Facebook 網頁咧，你可以私信啦，可以寫喺埲牆度啦。咁咧，我哋會收集晒嗰啲嘅問題咧，然後會喺呢個平台上面同各位分享個答案。仲有咧，就係因為咧，你哋唔好以為好多人都自己打沉自己，我個問題一定係好蠢啊，好愚蠢啊，咁樣問你，可能人哋會笑啊，唔係嘅，記住你心裏面嘅問題，一定係好多人同時間都有呢啲嘅問題。認同。咁咧，我依家咧就感謝各位能夠親身上嚟現場嘅聽眾啦，亦都感謝如果你係聽緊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記住咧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逢係我哋呢個平台完咗呢個廣播之後咧，都會將呢個嘅錄音擠上去我哋嘅 YouTube 頻道上面嘅。Vanessa 仲有冇其他補充啊？好啦，咁我哋真係好歡迎。仲有如果咧，觀眾你哋想聽某一即係譬如有啲問題，你哋想我哋係即係討論嘅，咁都歡迎你哋私信我哋啦，或者 send 我哋埲牆度，咁我哋就會係喺節目度去討論嗰個題目咯。多謝晒各位，多謝 Vanessa，多謝晒，多謝 Angela，各位有個愉快嘅星期日，拜拜。拜拜。